中國海軍向飛越人造島礁嘅一架美國偵察機發出8次警告。喺有爭議嘅南中國海，北京利用呢啲人造島礁維護佢哋聲稱嘅領土主權要求。據美國有線電視新聞網喺報導呢一則消息時播出嘅一段用英語講出嘅聲音，呢段英語警告聲音嘅中文意思係：呢度係中國海軍，呢度係中國海軍，請立即飛離。星期三，美國有線電視新聞網嘅記者獲准喺呢一架美國 P-8A 海神偵察機上進行攝影採訪報導。美國有線電視新聞網話，美國海軍呢架最先進嘅偵察機喺4500米嘅高度飛越斯普拉特利群島中嘅呢啲有爭議嘅島礁。該海域距離中國海岸將近1000公里。美國官員對中國喺斯普拉特利群島7處地點嘅填海造島活動表示越來越大嘅關注。菲律賓、越南、馬來西亞、文萊同埋台灣亦都宣稱對呢一個群島嘅某部分嘅島嶼擁有主權。